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。今日係5月29號2025年，我係 Boris。5月就差唔多結束啦。咁咧呢個關稅咧，自從 Liberation Day 咧開始到而家咧，就已經差唔多咧，可以咁講咧，就係過晒氣啊！點解咁樣講咧？因為今日咧就美國嘅法院咧就判Donald Trump 咧濫用呢一個嘅權利咧，就對全球收關稅嚇。本來呢個消息係相當之利好嘅股市嘅，去到朝早嘅時間，白宮嘅官員咧又話咧就呢個關稅裁決就將會被推翻嘅，所以暫時咧呢個法院嘅判決咧就停咗喺度嘅。咁所以咧睇 Donald Trump 呢啲咁樣嘅嘢，直情係好似係睇戲一樣啦。今日有一個版本，聽日有一個版本。咁呢個股市咧都已經係日日都唔同㗎啦，可以咁講嚇。但係喺經濟嘅深層入邊咧，就有好多嘢同往常嘅經濟係唔同嘅。咁呢啲係宏觀面嘅問題啦。譬如話利息係向上升，但係美元就一路跌緊嚇。第二樣嘢就係呢個銅同黃金嘅比咧，係差唔多跌到去歷史低位咁滯㗎啦。咁呢啲又係代表經濟會點樣走呢？第三個咧就係美國嘅利息同埋咧歐洲嘅利息嘅息差係相當之大嘅。咁呢啲咧亦都係代表全世界嘅宏觀投資方向咧係轉移晒㗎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黃金同銀嘅比例咧，亦都係歷史嘅高位啊！咁呢個亦都係代表咩嘢咧？所以今日咧都會同大家探討呢啲宏觀面嘅問題啊！呢個就係今日咧個股市相當之波動嘅原因啊！就係話呢一個關稅法院裁定咗呢個 Donald Trump 搞埋咁多嘢咧，全部都係非法嘅。咁所以令到黃金價咧又跌又升啦。咁美元咧又升又跌啦，咁所以呢個市場咧就好似真係一個過山車咁啊！如果你普通人即係唔知道個方向嘅話，你隨時都會俾呢個市場咧就係將你彈走咗噶。所以你必須要知道個宏觀面到底發生咩事嚇。咁喺呢度賣一賣廣告啦。呢一期咧我嘅宏觀分析就係講到美元同埋息口嘅關係啦。另外咧就係話美國將有咁多債到咗期嘅話咧，佢要 refinance， 即係重新再借錢嘅話，喺市場上出現咗有啲咩嘅問題咧？呢啲咁樣嘅 bond market 嘅問題係咪會延伸到將來咧？咁我咧喺呢個分析入邊咧係相當之 detail， 係講到點解美元要下滑嘅關係嚇。另外一個喺宏觀面嘅就係美元同埋呢個息口嘅關係啦。大家睇到呢個圖咧，正常嚟講咧，美元升咧就係息口向上升，咁呢個係好自然嘅，係同步兩個資產嘅關係啦。但係喺今年開始咧，你見到咧就係美元咧就向下跌，但係息口就向上升，而呢一個咧咁大嘅 gap 係咩原因造成嘅咧？而呢一個反方向我哋叫 correlation 咧係相反咗嘅話咧，會唔會維持一段長時間咧？或者呢個係咪一個新嘅方向嘅開始咧？呢期我 newsletter 同大家探討呢個問題啦。另外咧就係呢個息口嘅息差啦。黑色嘅咧就係美國嘅息口啦，而藍色就係歐洲嘅息口啊。其實咧喺歐洲好多嘅國家，因為 ECB 咧係進入咗減息嘅週期嘅啦，而美國咧暫時仲係停住喺度唔減息嘅，咁所以咧就令到咧歐洲嘅債券咧其實咧就相當之有吸引力嘅，因為歐洲嘅債券有機會升啦，再加埋美元弱啦，咁所以咧對於歐洲嚟講咧，佢哋嘅股票嘅表現係好過美國好多噶。而第三個咧就係話，我哋睇到黃金喺80年代到而家，我哋講緊45年嘅時間啊。呢一次係第三次黃金同銀嘅 ratio 咧，兩個嘅比例咧係超過100嘅。大家睇到呢個係90年代一次啦，咁2020年一次啦，咁跟住而家咧係第三次，係好少機會
嗰個 ratio 係超過100嘅。到底呢一個 ratio 啊，俾到投資者有啲咩嘅投資機會呢？同埋呢，我哋點樣去估計將來黃金同銀嘅目標價呢？嗱，今期我嘅 newsletter 都會同大家講，如果你未成為我哋會友，我鼓勵大家去參加成為我哋會友，因為你參加咗之後，你會發覺你學到嘢會遠遠超過你普通人，甚至係你嗰啲專業人士可以咁講。嗱，道瓊斯指數咧，喺呢啲地方喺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咧，就係佢會探呢個 gap 位呢個空位咧，咁跟住反彈啦。咁所以大家睇到就係 exactly 咧，就係咁樣發生啦。咁你話呢一個調整結束未咧？OK 嗱，雖然個價錢反彈翻啦，但我相信咧個道指有機會喺呢啲地方仲要徘徊一下先至再上去嘅。原因呢一個係一個 ABC 嘅 pattern 啦，嗱 ABC 嘅 pattern 咧有機會咧就係話一個落嚟 A 啦 B 啦，跟住 C 再落下去咧，咁跟住先再上去嘅。咁呢一個成個嘅架構咧，其實都係一個5波嘅架構啦，所以我哋叫1、2、3、4，我哋係做緊4波呢啲地方。咁4波係比起2波咧就係好複雜嘅，所以呢4波咧就會係橫行一段時間咧先至再上去噶。嗱 S&P 500咧一樣啦，就係企穩呢個200天平均線咧，就係話佢跌翻落嚟咧 test 呢個200天平均線咧，就跟住就反彈啦。但係呢個反彈咧唔係代表佢即刻可以上去，呢啲地方仲有一段時間整縮嘅先至結束啦。第二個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就係話咧，佢嘅20天線咧係已經衝破翻呢個200天線嘅，咁50天線亦都係升緊嘅。所以咧，當呢一個 S&P 500跌翻落嚟200天同20天呢啲位咧係有好大嘅支持力啦。咁另外咧50天亦都上緊嚟啦。S&P 500係好少機會啊，係會跌翻去到呢啲咁樣嘅位置，唔係話佢冇，但係機會率就比較低好多啦。嗱，因為點解？因為我哋見到咧，佢嘅 on balance volume 咧一早已經升咗新高啦，即係話 net 嘅 positive volume 咧交投量咧係已經超過以前嘅高位啦，而且佢嘅 cumulative advance decline line 咧亦都係已經創咗新高。咁呢啲都係 leading 嘅 indicator 話俾你知啦。S&P 500咧未來咧係會創新高嘅，同埋咧佢呢個5波咧上去嘅話咧，要去到差唔多6100點啊、6200點呢啲地方先至再有阻力㗎。嗱，至於納斯達克指數咧，就今日咧係因為呢個 Nvidia 嘅業績啦，咁咧本來就相當之樂觀啦。大家見到就開市嘅時間係相當之靚嘅，即係 Nasdaq 指數差唔多升2% 咁滯啦。咁但係因為咧呢個特朗普嘅事件咧，又話非法，又話暫時 pause。咁啊，令到咧佢又跌翻落嚟啦。咁基本上嚟講，我相信咧，仍然咧會喺呢啲地方整縮啦。但係佢嘅回吐咧係仲未掂到呢個20天平均線嘅，即係代表嘅買家完全係支持呢個價值嘅。咁所以咧，我預計咧佢可能都係呢啲地方上上落落咧多幾日咧，咁跟住就會上去探呢個新高噶啦。Russell 2000咧係咁多隻指數最弱嘅，佢仲未突破呢一個 declining trend line 咧，而且佢未能夠test 呢個200天啦，所以咧大家咧就避免去投資喺 small cap 嘅股票啦。原因係一方面咧就係息口啊仍然係喺高位啊。如果我哋睇一個星期同一個月嘅表現咧，大家睇到咧喺一個月入邊咧 technology 啊、industrial 啊、communication、consumer cyclical 咧，呢係表現最佳嘅。嗱，呢啲咧都係屬於牛市啊增長嘅板塊啦 cyclical 嘅板塊啦，即係證明嘅股市已經回翻去牛市嘅形態㗎啦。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仲以為呢個股市會跌翻晒落去啊，或者你聽啲好悲觀嘅 advisor 分析員亂咁講啊。但係實質上嚟講，呢個市場咧係根本就當Donald Trump 係冇到㗎啦。呢個市場亦都睇唔到就係呢個關稅咧對佢有啲咩嘅大影響，因為佢根本就實行唔到。嗱，雖然個市場相當之樂觀啦，但係咧大家要明白咧，當個市場超買嘅話咧，內部咧係產生呢一個調整嘅，即係話雖然指數就唔係點跌甚至升啦，但係有好多股票咧喺內部咧佢係回吐緊嘅。
大家睇到呢個 PMO S&P 500嘅 Buy Signal 喺呢啲地方由85咧係跌到而家嘅67嘅，即係話內部調整，有好多嘅股票咧係開始係回吐緊嘅。嗱咁，但係整體嚟講，市場都係冇問題嘅原因，我哋睇到啦，呢一個 credit spread 咧息差咧係一路跌落去啦，甚至雖然股市係喺呢啲地方係有少少嘅跌幅啦，咁但係 credit spread 咧都係向下跌嘅，即係呢個 credit spread 就係話垃圾債券同呢一個 treasury 嘅息差嘅分別嚇。咁最後我哋睇翻呢一個 Nasdaq Composite 嘅 Net Advance Decline Issue 啦，其實咧點解知道呢度會有調整或者係 pullback 啦？因為咧呢個 Net Advance Decline Issue 啊，即係話有幾多正嘅意思咧，即係呢一個升緊嘅減去呢一個跌緊嘅股票嘅數量啦。咁其實一早已經見咗個高位㗎啦 ，OK， 基本上喺5月頭見咗高位，跟住一路跌緊落嚟嘅，即係話咧。喺股市嘅內部啊，大部分股票已經超買啦，跟住開始疲弱啦。咁所以就算個指數向上升咧，咁咧呢個咧背離嘅情形已經話俾你知咧，呢個市場咧係會有機會調整翻少少啦。咁所以咧點解我哋見到最近嘅股市咧係有調整情形出現嚇？但呢個咧只不過係一個牛市形態入邊嘅一個健康嘅調整啫，可以咁講。好啦，今日 preview 同大家講呢一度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分析嘅話，俾個讚，同埋咧可以加入我哋成為我哋嘅會友。如果你參加 Patreon 嘅話，你可以睇晒我成個 YouTube video 嘅。嗱，今日講呢度啦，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